錢唔係萬能。你都未試過有錢，你點知錢唔係萬能？你得嗰9000零蚊個月，你冇資格講呢句說話，你簡直直接侮辱咗錢嘅魔力。你咪以為有錢大晒啊？有錢真係大晒。你唔會私己錢嘅咩？冇啊，100幾廿萬都冇，1000幾百都冇。你連少少私己錢都唔留翻俾自己。你又係嘅，你咁大個人而家出嚟做咗嘢啦，冇錢嘅咩？幾百萬你都冇。咩話？你出嚟做咗咁耐嘢，連嗰7萬蚊都儲唔到，你邊有地方使錢嘅啫？你平時食又 cheap， 着又 cheap， 成身都 cheap， 我都唔明你啲理財能力點解咁差㗎？18000都冇喺身，你點做人大佬啊？不如翻鄉下耕田，做大佬做到你咁霉啊！你好多錢咩？嚇！我冇錢咩？嚇！我冇錢咩？我冇錢咩？嚇！我就係冇錢，我就係冇錢。我唔係同你講笑嘅，你唔好睇我風風光光啊！我攞而家1個仙都冇嘅。錢唔係一切嘅。今日唔係喎，你未窮過，我成日俾人追債，我發覺錢係一切。有錢唔係萬能嘅，錢唔係萬能，不過冇錢就好頭痕。有錢你喺屋企就係孝子，冇錢你就係個災難。你仲後生，有理想係硬，但係當你好似我屋企咁嘅環境，咁需要錢用，而我乜都唔識，乜都冇，你就知道錢係幾咁重要。冇計啊，冇計啦。買錢咯。